一個人遇到負面情緒，最緊要咧係揾人傾訴啊。咁但係若果係小朋友嘅話咧，佢哋未必識得表達感受。有兩個年輕老師咁就喺小學推廣情緒教育，鼓勵學生講出自己嘅感受同需要，效果唔錯㗎。咁究竟係咩方法呢？一齊睇睇啊！你幾時會有傷心嘅？考試唔合格。呢個攤位咧，就係讓同學認識感受同埋表達自己嘅感受。譬如我有個係一個人好唔開心，坐喺度冇人同佢玩啦，呢個感受就係孤單。我覺得今日好好玩，溝通可以幫下啲同學同其他同學傾偈。人幫你嘅話，你會係咩感受啊？開心。可以用遊戲學習表達感受同需要，因為呢間學校由今個學年開始推行情緒教育，提出呢個計劃嘅係兩個年輕人。我哋兩個喺大學畢業嘅時候咧，就參加咗 Teach for Hong Kong 嘅項目老師計劃。我哋就一齊入咗聖文德天主教小學，就做3年班嘅副班主任。見過有啲學生情緒好激動，講真係好驚嘅，我唔知點處理好。於是我就好好奇，究竟全世界其他嘅學校或者教育系統係點樣處理呢啲學生嘅情緒或者衝突嘅咧？然後就慢慢揾到一套咁嘅善意溝通出嚟。如果要用一句説話嚟介紹善意溝通嘅話，我會話係先處理心情，再處理事情。我由自己嘅心情出發，先講自己感受，唔好咁快俾建議住。例如，我而家好擔心你咁樣做嘅話咧，我哋出嚟嘅效果未必好好，你未必會滿意。不如我哋傾下點樣做嘅話，效果更加好啊！咁佢可能更加會願意去聆聽我嘅做法。老師嘅一個嘅形象咧，其實可以係改觀嘅。係啦，咁呢兩個當時教書未夠1年嘅後生仔，向訓輔主任提出嘗試喺學校推廣情緒教育。獎罰咧，只係其中一個嘅形式。我哋係一定要透過關心同埋愛咧，係讓學生係可以有一個根本性啲嘅改變咯。當佢哋兩個一提議嘅時候咧，我其實係叮咗一聲嘅，係啦，咁我就覺得呢樣嘢係可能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學校喎。3個人一拍即合，仲得到校長支持，可以喺學校試行。我成日都要處理好多學生嘅問題，啲老師好疲於奔命去做呢啲事，將自己變做玩具喎。咁所以我就將呢樣嘢先帶喺學校裏邊啦。我哋見到咧嘅成效就係同學與同學之間嗰個告人哋啊乜乜乜嗰啲係真係少咗嘅。咁同時間老師咧係用一個好開懷嘅心咧去處理細路仔嘅問題，而係令佢理解自己嘅情緒啦，接納自己嘅情緒。要教學生管理好情緒，首先老師要認識善意溝通嘅方法。Raymond 就帶領校長同老師一齊用生活例子做練習。試下代入去呢兩個角色，咁你講出嚟嗱，要有情感㗎。我而家夾肥豬肉。喂，你高血壓你唔好再食啦，你唔健康啊，陣間又爆血管啊！食少少啫，冇嘢嘅。我哋套卡咧就有36張感受卡同埋25張嘅需要卡，去從一啲衝突嘅對話面揾翻唔同人嘅感受同需要。就因為想老師明白善意溝通一啲基本嘅技巧啦，然後攞翻去同身邊人嘗試。係啦，一樣好委屈咯，就係你好似係我錯咁樣咯，即係我唔俾你食，同埋會好緊張咯，即係你好似咧嗰下會覺得佢再食，佢好似即刻就會有事啦咁樣咯。原來善意溝通呢樣嘢係可以練習，從而令到大家溝通變得更加好嘅。當老師學識咗咧，佢能夠教學生嘅時候，就會 benefit 到好多學生。要喺學校實際咁應用呢套善意溝通嘅方法，效果係點嘅呢？我同阿朱尚希兩個人咧都係5年級，有啲好好笑嘅嘢我就會哈哈哈哈哈咁，差唔多成場都會聽到啦。咁佢就可能有啲唔習慣咁話：喂，青山走飯，你可唔可以安靜啲啊？我之前9月咧就因為喺機場跌低咗啦，雙親隻左手包到咧個直徑咧好長咁，即係好似隻豬手咁樣，所以佢就有時都話：鹹豬手嚟啦！因為覺得佢隻手好搞笑咯。
佢越講越起勁咧，有時就即係有一次真係頂唔順啦，就打咗佢。覺得好嬲咯，所以就打返佢。我想你咧係利用呢副卡咧，係揀一啲咧係可以。之後，超 Sir 用咗2副卡，叫學生揀出佢哋嘅感受同需要，仲請埋2個媽媽嚟了解成件事。如果呢張卡係能夠可以形容到你嘅感受嘅，就請你放出嚟啦。嗰陣時就好激動啦，就好想教訓佢一頓，你唔好再講我清新走法啦！佢打我嗰陣真係好嬲，所以會打返佢咯。冇卡會好似就咁齋傾，會覺得好嚴厲咁樣。如果有咗卡就會輕鬆少少，講出自己嘅感受。喺嗰個課堂入邊，你覺得你有啲乜嘢嘅需要咧？友誼、學習、尊重同埋和諧。希望以後就唔好再鬧交。即係我哋2個傾咗之後咧，就超成叫我哋屋守言和咧，咁我哋之後慢慢成為咗好朋友。見到頭先佢哋即係2個人咁樣溝通咧，我覺得呢個方法都幾好，即係至少俾小朋友明白到對方喺度諗乜嘢。成日情形好輕鬆咯，即使我哋2個家長都冇問題啦，即係都原來係咁樣，即係佢又原諒我個仔，我又原諒佢個仔啦咁樣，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呢套。可以打開心扉，講出自己嘅感受，化解咗同學之間嘅衝突。班房入面咧，亦都有呢一個善意溝通角。除咗有感受卡咧，仲有舒緩情緒嘅步驟。當同學有負面情緒，老師就會請佢哋入嚟。呢一度咧，亦都可以促進師生同同學之間互相交流。覺得佢成日去騷擾人啦，或者令人哋有啲不安嘅感覺啦，係啊。呢個5年級嘅班主任留意到班入面有個唔太受歡迎嘅同學，佢就叫學生講下對呢個同學嘅印象。玩緊嗰陣，佢會無啦啦行過嚟，跟住做一啲好奇怪嘅動作。佢會企出嚟咧，突然間阻住人，以為做埋啲好 sexy 嘅嘢。我喺學校唔開心。之前啲同學全部都冇理到我感受，自己去玩，當我一個隱形人咁咯。而家我想請阿連啟樂咧，你去後邊嘅善意溝通角幫我揀3張你嘅感受卡，3張你嘅需要卡。唐陽，你頭先嗰一刻你係連啟樂，你有咩感受？佢妒忌，大家可唔可以喺佢嘅處境感受一下？點解會妒忌嘅？佢覺得孤單。邊個明白點解佢會覺得孤單嘅？第一次講我嘅背景同埋講我之前嘅心情，見到啲同學有講啲鼓勵嘅嘢啦，打罵我啦，搞到我好溫暖。明白咗佢喺嗰個處境裏面諗住咧。做呢啲動作嚟吸引我哋注意咁樣咯，想同我哋 friend 多啲，所以原諒咗佢，同埋咧主動同佢做朋友咁樣咯。有，剩低3個會有，好過我。比之前開朗咗好多，然後同同學嘅關係好咗。最滿足嘅就係聽到好多學生更加能夠表達到自己嘅感受同需要啦。有一次個細路仔就話：好嘢，阿 Sir 聽到我講嘢啊！跟住我就覺得好震撼，就係原來咁簡單嘅一個動作，但係對學生嚟講係好重要。揀好嘅可以等大家學先啦。我諗最大嘅感受係見到老師嘅改變同埋學生嘅改變。我見到呢樣嘢嘅時候，就相信原來我做緊善意溝通嘅推廣、情緒表達嘅推廣係有效果，亦都做緊啲社會嘅改變。呢樣嘢對我嚟講係最有成功感。